最深刻就係見到一啲好主動嘅同學，同埋見到同學仔係真係好珍惜每一個相聚嘅時間，真係用盡每一次可能短暫嘅見面。其實最深刻嘅活動咧，有時可能係每一次同學仔啦，佢哋無論係自我介紹啦，或者佢哋好勇於去分享佢哋嘅故事俾我聽咧，我又覺得又重新認識咗佢哋唔同嘅面向啦。最深刻嘅活動就係大家有一張 post-it 去做一啲反思，究竟作為僱主或者係一個學生嘅身份嘅時候，究竟會有啲咩諗法啦，有啲咩困難啦，咁呢個係一個幾好嘅 reflection 嘅機會嚟嘅。聽到好多同學佢對於自己職業上面嘅一啲想像或者諗法，或者一啲困惑啦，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俾我哋僱主去想像到而家一批年青人其實佢關注嘅係乜嘢咧咁樣。我希望可以好似一個陪伴嘅角色啦，帶領佢可以喺我嘅工作環境上邊知道原來我間公司係做咩，咁令到佢對呢個可能有產生興趣啦，甚至係佢有更加多嘅知識發展佢呢個行業嘅未來。Matchbox 嘅 program 咧，令我見到呢好似年青嘅時候嘅自己啦，會諗翻我哋以前細個啲嘅時候嘅困難啦，而俾我更加願意去俾多啲機會年青人啦。可以好親意咁聽到而家嘅中學同學其實佢哋面對緊嘅困惑啦，佢哋中意啲乜嘢啦，而家流行啲乜嘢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不斷去每年就 refresh 自己，我哋點樣能夠同佢哋一齊成長咧？咁呢個就係好好俾我哋每年翻嚟學習嘅一個好好機會。即係我都開心嘅係見到佢哋有個轉變。第一堂嘅時候咧，其實有好多同學都唔知自己大個想做啲咩，但係我覺得喺中學嘅階段，喺佢哋成長嘅階段，可以扶佢一把，揾一個方向行住先咁樣，我覺得都係一個理想嘅。起碼佢可能時間或者佢嘅心機可以更加有成效咁樣花喺一方面，咁就唔會浪費咗。咁我覺得呢個係我見到最大嘅轉變。我都比較擔心，可能年紀比較細啲喎，咁但係我嘅擔心係多餘嘅，因為我覺得同學仔佢哋好有禮貌啦，好守時，亦都好有活力。因為我一開頭咧都好擔心佢哋習慣唔到呢個地方，因為我覺得始終呢個地方同佢哋想像嘅可能會好唔同。佢哋係比我想象中好主動，即係佢哋一有唔明就會嚟問，一有唔嚟就嚟問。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值得欣賞嘅。一開始咧都有啲擔心嘅，因為始終中學生佢哋冇乜實習嘅經驗啦，咁同埋我哋都係要對好多 SEN 嘅小朋友，咁但係我哋見到佢由一開始可能好文靜，唔係好出聲，好怕醜，去到尋日個 session 有多啲互動，會真係落手落腳幫佢哋溝通多咗好多。即係我覺得自己未必會幫到佢好多，但係只要係一部分我可以 touch 咗佢，我都覺得嗰樣嘢咧係雙向，佢都可以互相撻翻我，即係俾翻一個動力我繼續。好想俾鼓勵3個同學仔，甚至乎係所有嘅同學仔嘅一個鼓勵嘅説話，就係探索多啲咯。都係睇翻一個應徵者，其實佢哋有幾有誠意，幾有一個嘅 passion 喺嗰個行業或者嗰間公司上面去發展同埋貢獻咯。咁我認為呢一樣嘢其實唔同嘅年代其實係不變嘅。加油啦，同埋信自己，即係有多啲自信心，堅持去揾你中意嘅嘢。無論你20歲、30歲、50歲、80歲，你都可以完成你嘅夢想，都可以係一個開始。